清遠同韶關啊，差啲啲嘅啫，差嗰個1個percent都唔夠，差大概係嗰個百幾平方公里咁上下啦，百幾平方公里咁上下啦，可以講清遠同韶關啊差唔多大嘅。咁韶關咧就喺我哋廣東嘅最北邊。咁佢韶關係點來嘅？韶關點來咧？由於當時咧韶關咧，以前咧嗰時候叫韶州，咁後來咧喺嗰個清政府嘅時候，喺廣東最北邊嗰個韶關嗰度出廣東嘅時候，嗰度咧設立一個關口，嗰個設立個關口，而且嗰個關口嘅稅收啊，嗰時韶州嘅關口可以講係排喺全國前10嘅10大嗰個稅收關口，所以嗰時候喺清朝改為韶關嘅名字咁得嚟㗎。韶關嗰個特產有好多啦，好似新豐嘅佛手瓜啦，仲有蘭花啦。蘭花咧，到時我哋去後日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睇睇蘭花咧，話喺嗰邊嘅蘭花。咁而家咧就係嗰蘭雖然唔係蘭花嘅花期，都有嘅，但係我哋睇蘭花咧，以去實際嗰個睇到為準啦，好似好少。唔好意思啊，用咗入。我前面兩個吉位一樣頂腳嘅。各位唔好意思啊，咁我而家剛才咧就係餐廳打電話俾我，咁同大家講講。我今朝早咧就派咗呢張咁嘅紙仔俾大家嘅，上面咧第一個即係睇底下嗰度。第一個咧就係寫嗰個貴賓組別嘅，咁大家我無論分房卡啊，定係叫嗰個集合啊，都按嗰個組嗰個叫下，好似我哋今日喺關口咁樣。咁第二個咧，我哋一組幾多人啦？嗱，下面第三個咧就係我哋用餐嗰個圍數啊，我一共30位團友，30位團友就3圍，我喺嗰度寫咗大家用餐嗰個席數嘅係1、2、3，到時咧大家跟住呢個嗰個座位就得啦。咁我哋入到個圍數嗰個入席之後咧，大家就喺當圍咧自由坐啊。咁我哋當然啦，就盡量同兼嘅就坐埋一齊啊。咁一般咧，我哋坐嘅時候咧要留一個嗰個上菜位嘅，我哋10人一位，正常情況下嗰個張台係夠大嘅。係，我講緊呢個問題咧，我仲要同大家講講關於我哋國內嘅景區啲洗手間啊。景區嘅洗手間咧，我哋好多冇啲馬桶啊，好多係踎廁嘅，因為國內呢邊嗰個設計，我哋呢邊嗰啲嗰個習慣係咁樣，好少係，所以話有馬桶，但係咧一般咧佢嘅馬桶，大家如果清楚喺第幾格嘅話咧，佢洗手間咧有3種嘅，男女廁唔使講啦，咁仲有一個叫無障礙洗手間。一般無障礙洗手間咧就係馬桶嘅，而且入邊就比較闊落少少嘅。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就可以揾嗰個無障礙洗手間。服務區一般都有無障礙洗手間，但係去到景區嗰邊，特別聽日霧子山嗰邊，霧子山上面咧門口嗰度就好少少，上到山上咧女士嗰邊我未入過，我就唔係咁清楚。
女士嗰邊有冇？男士嗰邊好似最後面嗰個格係嗰個馬桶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係咁樣嘅。呢個同大家講講。但係去到嗰個蘭花基地嗰度就基本上馬桶咧就冇分㗎，因為蘭花基地嗰度咧，我而家仲要另外約嗰個時間，因為蘭花基地嗰度咧，我哋係成條公路啊，嗰個鹽陸嗰度咧，成10公里嘅，我哋嗰個仲有一樣喺邊度參觀大概喺參觀邊個蘭花基地嘅，而家仲係未定到嘅。咁我到時咧會當然啦，大家跟住話飛就冇問題㗎啦，唔會話喺呢度等低大家，跟住就唔知去咗邊㗎。大家到時跟住有啲期，到時咧我會安排好落車之前，我會安排好大家。基本上咧，我哋嗰個遊玩嗰個原則就咩？邊度落車，邊度上車。一般情況係咁樣，大家可以記嘅呢個原則㗎嚇。